通常都唔會你哋搞嘅，不過我講埋俾你聽。通常我會你一 call 我哋咧，正常呢啲咁嘅咧，我哋會得閒嚟 check 下，或者係換我哋通常都係我哋換嘅。譬如真係 call 唔到你哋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喂老細話喂夠咗先啦，咁你哋都可以查下佢哋。隻碟係咪梗位咧？隻碟係冇前後左右？冇，隻碟因為上晒啲螺絲，佢一定係貼住嘅。OK， 冇呢個位，你當然呢個位固定呢個位就可以。係啦，呢個位嚟就呢個位，呢個位佢因為旋轉速度咁高咧，唔可能俾佢有嗰個虛位啊，成個旋轉得咁快咧。你如果有虛位，佢有機會平鬆。貼到底就得㗎啦。貼到底全部貼實嘅呢個係，同埋貼實晒所有螺絲上死晒就得㗎啦。但係若果聲帶有問題，一定要拆隻碟出嚟先，係咪？係啊。基本上係嘅，不過我哋就會懶唔拆嘅，不過你都可以，我哋會撳住咁嚟。哦。不過最好唔好撳啦。公司建議大家係要拆嗰隻碟。係啦，就唔應該咁樣講，係拆隻碟。公司係建議大家憑一個正常。我哋就即係譬如我嚟到已經好遲啊，好趕啦，咁我要拆曬咁多螺絲，再喺度咧就你見到呢啲係唔應該學習嘅，你可以。錄影緊㗎。錄緊啫。呢啲個人嘅意見，大家只可我話俾你聽，嗰一場就嚟退飛的話咧，就會不擇手段嘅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即係我話。當然你一定要小心啦，即係你記住你整爛咗呢個 filter，你換咗個 filter，你其實得一塊 spare part 啫嘛。如果你真係用呢個方法，你真係要好小心。如果你衰咗的話咧，咁你就冇啦。咁你螺絲咧，其實基本上就成個系統就講完㗎啦。好嘢。咁你睇下會唔會有咩問題，你可以問一問。咦，頭先話校嗰個係影響邊度嘅？嗱，其實佢校咧。嗰陣時，其實好複雜喎呢個原理，話俾你聽。嗱，呢個佢其實係左右環好多塊唔同嘅標態度噶嘛。咁其實嗰鬼影咧都係在乎於我哋呢個 sensor 喺讀嗰陣時，佢俾佢旋轉嗰個走鬼影個位啊。咁如果你褪咗啲，我哋近時咧左手見到佢左邊有鬼影咧，就將呢個嘢嚟調校㗎。咁佢等佢讀嗰陣時咧，嗰個旋轉個速度嘅距離嘅，即係個速嘅位置定即係速個位置咧，咁樣去調校嗰鬼影嘅。咁但係我頭先鬆咗嗰兩螺絲咧，就將呢個嘢褪高褪低，連埋呢份嘅成分褪嘅。咁正常就而家唔會褪㗎啦，就冇咁複雜嘅，好所以好簡單。咁如果嗰陣時就要講好複雜嘅，如果褪呢個咧，咁基本上係唔需要喐啦，我就唔話俾你聽呢樣嘢。咁你只要指住3就得啦，即係而家指住3就 OK 啦。指住3就 OK 㗎。其實基本上大家都唔有個唔知係咪唔係幾好嘅要求啊？當影咗出去，乜嘢叫做唔好效果咧？我諗我哋而家冇人知道，會唔會可以 show 一 show 出嚟俾我睇啊？什麼唔夠速啊？個頻率唔夠啊？個立體唔好啊？我可以講俾你聽，你哋開場未㗎？開12點幾啊？好似係嘛？12.4啊。係咯，我哋有啲。如果我歪咗咧，你其實個鬼影係點樣睇咧？上翻晒啲嘢嘅。係喎，試喎。即係我哋見到，我哋就知道咩去叫你救命啊嘛。係啊。